夫揸車，最後一次揸車，用呢架車。都幾窄嘅條路。幾窄啊？主要個迴旋處轉落去都幾窄啊！慢慢嚟嗰副。你知呢啲指甲嘅嘢冇事就冇事啦，有事啊，即係全部都有事啊嘛。咁指甲呢樣嘢有機會都係有啲原來啦，即係古人係點剪指甲嘅？就係咧中國人係用剪刀同埋咧用最緊要係用刀具咯，刀具剪嘅，即係好少會知道，但係刀具係啊，一開始咧係啊，佢話真係唔使開冷氣嗰副。面又點啊？你唔好諗住即係一把刀嘅焗嘢跌落去咁樣咁恐怖先，佢應該係直直地嘅喺啲角度嗰度咧可以用你批下咁樣批走咗個指甲。如果咧你有個佢對上一次揸係咪1、2個禮拜前啊？你每一日都有個指甲嘅地方係啦。最後一次坐呢個車，夫婦嘅車。特登過嚟就係為咗坐一次。應該就去煲氣啊嘛。一齊去啊！我下晝先。點解啊？跟住攞翻啲嘢走。攞咩走啊？呢啲要停車嗰個嘢啊。停車場嗰個呢個就會咧令到你呢個逐加任何嘢。即係咧，你乜嘢都盡量唔好搞正常，除咗入面有冇嘢？有嘅。統治嘅話，係咪拎晒走啊？唔同啦，而家指甲搞先有仙氣啊，係啊，可能係。如果唔係啲族其實會有好多嘅，即係細戶族個族㗎，佢先唔係細族個族啊。係啦，當時間我哋都俾過人幾得？呢個咧指甲刀喺邊度做㗎？記得揸車。我記得係有一次吧。呢個好似波子咁嘅樣子嘅。都喺邊 ？GM。早上9點，由梁正滔報道新聞。南韓傳媒報道，南韓政府初步定於今年6月3號舉行總統大選，填補上星期被罷免嘅尹錫悅嘅總統職務。憲法法院法官上星期一致通過彈劾案，罷免尹錫悅嘅總統職務，令成為我哋而家去緊沙田。馬鞍山。姑父，你咁逼嘅個位。各黨亦都應該喺之前推選單一候選人。最大反對黨共同民主黨黨魁鄭在明預計將會星期咁呢度有冇整啲相俾你啊78167我哋出嚟嗰陣，揸咗7萬公里啫，幾短。好少啊。個都冇乜裝啊，就係應該早啲賣。早啲賣多啲錢啊！聽日就冇啦架車。今日4月7號，而家早上8點。未到9點。一陣間泊車咧，係咪要仔俾錢㗎？我哋泊翻去嗰個停車位，我哋搭車去火車站咯。並喺車上檢獲大約1克懷疑可卡因，警方以
咩意思啊？男司機未能夠通過就職唔係，我哋去邊啊？晚上到喎，而家去嗰個喺東九龍打嘅酒後駕駛拉咗5個司機，同埋向15個司機發出口頭警告。要搭車㗎？